我哋普城殺咗3個人。我要普城保衛團團長嘅身份，判呢個無名氏死刑。佢係當今曹英將軍嘅公子曹少帥。如果佢死咗，你哋成個城嘅人都要陪葬。火人！有強權冇公理。如果俾你再揀一次，你嘅選擇會唔會係一樣？憑良心嘅啫。靚仔。